真係開心！一起身見到咁好天氣，迎接我哋5日4夜張家界之旅。咁今次去張家界呢，就會坐高鐵㗎。咁啊分咗兩批，一批喺香港出發，就喺西九龍直接坐高鐵去張家界西站；另一批呢，就好似我哋咁樣喺肇慶出發，喺肇慶東坐高鐵去廣州南站，再喺廣州南站上車會合我哋香港嘅朋友。咁我都係啦，喺屋企揸車去到肇慶東站泊低嘅車，因為每日30蚊嘅啫，唔相當抵泊㗎。感覺真係好陽光啊，真係開心啊！好，我哋預備出發啦！我整個麥當勞先啊！入閘。咁我坐8點17分嘅車去廣州南站。出發啦！張家界11月6號。好靚嘅車。出發！好陽光啊！換乘我哋。廣州南緊張啊，得20幾分鐘就要轉車。到啦！喺廣州南站同一卡會合我哋香港嘅朋友。哇！咁快坐咗4個字啦，不過仲有5個鐘頭先到張家界。好彩我哋有帶定咖啡粉，呢架車就可以上嚟沖咖啡，同埋喺廣州南站買定杯喜茶。咁當然仲有準備嘅，咁有啲杯麵啊、麵包都一早買定嘅。咁仲有香港嘅朋友幫我哋準備咗呢個明太子飯團啦。不過唔記得準備都唔緊要，其實車裏邊咧係有嘢食、有嘢飲買㗎。原來座位上面都擺咗幾多行李嘅喎，同埋咧周不時都有姐姐咧過嚟收下垃圾，同埋派發新嘅垃圾膠袋。有機係準備瞓覺啦。幾個人？係啊，成個人。而家第一個站都未到，幾長啊？下一站係咯。哇！過一個半鐘頭又多，先到第一個站衡陽東站。鳳凰古城，我哋第4日都會嚟呢個站嘅張家界。到啦！呢個站嚟緊就係張家界西站啦。咁但係車裏邊我出邊啲景咧，好多屋都係藍色餅，唔知係咪張家界特色咧？張家界啦！張家界西啊！好天啊！好多人喺度，又旺季喎，全部都人啊！哇！嚟晒！出嚟就跟住旗仔出發。我哋今次14個人包團玩5日4夜，嚟到張家界西站，梗要返張合照先啦。坐車啦，食嘢啦，上車。第一程獻俾我啊，係咪？係啦，呢係。唔該。張家界係第一程係咪？係啊，我都好榮幸啊！哇！喺張家界西站出嚟咧，開車冇幾耐，唔夠10分鐘，已經到第一個景點。第一個景點啊，一陣間落到嚟啦。呢個商業街。72期樓啊呢度。係咩？要係咩？梗唔係啦。係72期樓嚟㗎呢度。係咯，哇！你真係唔知。呢個係啊，就係啊。即係後面嗰扎就係啊。2期樓就喺呢度喎，後面。哦，原來呢度嚟嘅。你見到正門。12期樓啊！而家嚟呢間食手工粉先。招牌肉粉都係18蚊嘅喎，點叫整到出嚟？牛肉麵，家界第一餐牛麵，張家界第一杯咖啡，水行。咁我哋就喺呢72期樓嘅商鋪食咗我哋第一餐嘅午餐。
好吃的美食，将会看到最有趣的表演。72騎樓啊，呢個入口。演出隨時隨地都會發生在人身邊。如果俾錢入場入去咧，就應該夜晚有表演睇㗎。咁但係就唔入去啦，喺出面影下相就夠啦。食完啦，準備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咁我哋就去咗一個叫做土司城啊。咁啊喺72騎樓過去都係10零分鐘車程度啦。皇帝食嗰啲啊，我平時 B 湯都有食㗎。入去一人一部耳機啊，陣間有個講解員咧講解呢度㗎。咁我哋戴住耳機就聽得清楚啲啦。佢行緊過嚟，佢知道呢度。重點嚟啦！原來呢度最主要係講朱砂嘅，咁職員都好詳細咁講解朱砂咩作用，但我哋知道好貴，聽完就算啦。咁出翻去咧都有一啲鋪頭啦，咁可以試食下，咁可能特產嚟嘅，咁我都冇買任何嘢啦。咁啊，預備離開。好搞笑啲嘢。咁剛才嘅景點咧，我覺得今次旅程嘅唯一一個係可以不去嘅地方。咁而家係坐車就去食晚餐啦。咁坐車望出咧，唔知個係天門山咧。對，因為最重點的要去看看那個九重。九斗梁。就聽過九斗梁未聽過？係咯。啊，歡迎宴啦！飲勝佢。呢餐晚餐咧係屬於團餐嚟嘅，咁啊食啲類似湖南嘅菜式咁樣啦。咁可能導遊已經講咗俾呢個廚房聽，唔好咁辣啦。咁啊，所以少少微辣咁啦，都幾香口，幾好味。哇！次次都有燒住嚟食嘅喎，呢個兄。原來呢個就係娃娃魚，喺呢個張家界咧係可以食得到，唔係咁多地方食得到嘅。好似啲豬手咁喎，娃娃魚。呢個係蝦嚟。呢個娃娃魚。年年都有。呢個咩？呢個羊啊？呢個羊嚟㗎呢個？呢個羊嚟㗎？呢個唔係羊，呢個係鴨。鴨啊，啱啊！包鴨啊，好嫩嘅，魚粒粒啊！好。唱歌表演啊！唱完蛋糕数1、2、3，大家一起哟喂，哟喂，来，我一起来哈！太阳出来，花花车还闪，青囊呀，绣绣花儿圆。我拿着大洋大洋，温暖继续来。我1、2、3，哟喂。咦，有啲吊車喺度喎！呢間溫德姆，天門山溫德姆 ，OK 嘅。對面咧就係有嘢食嘅，
同埋上面有啲吊車嘅。係啦，我哋就係住呢間天門山溫德姆酒店。咁我頭3日都係住呢度噶。咁第4日咧就去呢個鳳凰古城，亦都係住溫德姆噶。入去邊度得啊？喺度。好，睇下我哋呢間酒店嘅酒店房得唔得先？咁其實都幾企理，好乾淨，同埋都啲景觀添嘅。跟住咧有企缸，好靚喎！啲嘢都真係有水泡，有嘢飲有茶，有雪櫃喺度嘅。哦，仲有個可以去4樓浴足，有磅，有拖鞋，電視。有個唔係衣櫃嚟嘅。哇！出邊個景好靚，仲有啲茶台，出邊已開咗窗㗎啦。就下面食嘢啦，同埋呢個應該係啊，喐緊㗎個纜車。哇！你睇到靚。夜晚都幾好啊，唔錯。牙刷啊，啲全部都有。一次性嘅馬桶墊都有。預備出去，再去玩啊！係啦，咁我哋叫迪迪啦，咁啊掟個彎過條橋，就到咗呢個張家界好似市中心嘅地方，佢叫做天門奧萊廣場。呢個係中心點真係。嚟到張家界一定要記得呢間茶顏悅色。入邊嘅雪糕好好食，2個9一杯，同埋有啲小食買嘅。咁當然有茶飲啦，不妨一試，真係 OK 嘅。2個9，寫低個重量先俾我。好，就係呢杯啦，好好味啊！我哋每日咧一見到有呢間嘢咧，就去買雪糕食噶。OK 啊，好味喎！呢個有唔錯啊，呢個2個9。呢個咩啊？解放路啊，好多嘢食呢度。咁我嚟咗呢間簡六糖水鋪食糖水，咁出品 OK 嘅，好味。黃果九龍塘。哇！糖水16蚊一碗，好味道，性價比高。呢蛋仔係你哋㗎？這個是冷的，是冷的嗎？那對。好多食完之後又要翻上去。你的呢？你的有沒有？我哋沒有啦，過了過了，你冇買嘅蛋仔買嘅，因為冇買冇。好靚啊！我嘅。咁大條嘅。夠味。唔係，因為我唔係甜。因為你有唔錯，極之推介呢間糖水鋪。呢間。土匪，啊唔係喎，土匪。成日都有土匪雞翼嘅。穿啊！然之後好靚啊！呢間都得，咁樣嘅配搭真係一流。58蚊嘅。 500蚊咁多，有空油先。多晒4圈嘅。6、8、10、11。係咪全部一係羊，一係就有空油啊15、16。係啦，我哋仲喺隔離鋪呢個土匪燒烤裏邊買咗好多串呢啲牛空油啊，嗰啲串燒，好味道。呢間梗係要買翻。好，撐喺呢間。咁多嘢搞我哋。自己落個外賣咁樣計落。喂，搞屎棍聽過未啊？自己落咩玩嘅？喂，我搞屎棍。咁多玩嘢咁多嘢。靚嘅喂，我嚟搞嘅。幾錢啊？呢杯？成個套餐廿零蚊。哇！唔怪咁多嘢搞啦，20幾。26。喂26咁。你睇幾多嘢？呢嚿嘢知啦。哇！呢嚿嘢呢間啊呢個油茶。應該幾？係好似係。應該唔係雪糕。總之飲啲肇慶冇嘅嘢啦。我想食雪糕啊！要過嚟，唔得我哋。有雪糕咩2個9啊！係啊，區明啊。呢隻喎。加埋呢個。喂，就係呢個嗰個咩北京果仁，我諗係。呢個雪糕嚟咩？呢唔係啊，我見到人哋買雪糕2兩口咋，一試一試啊。哦，係啊，肯定係啊。啊，呢個仲有嘛？搞完啦？玩完啦。你覆上嚟。食完嘢翻去啦，翻去都有啲問答題，呢盞燈都幾得意。左手邊直去，中間就轉左，右手邊轉右。都係第一次睇到啲交通燈，幾得意。你好，小維。打開窗簾。
帮您？空调22度。正在为您控制空调。你好，小维。我来了。空调风最高。正在为您控制空调。